而家現場直播三號 C 行翻落去，呢一個係上去嘅車，點解會落去㗎？唔理啦，你哋繼續睇下啲路程幾好笑啦。智障嘅我隔離有位名叫智障嘅仁兄，我繼續接翻落去。喂喂，你哋三號師行錯路，行錯路咯，三號師喎。原本係直接上蒲崗村道，但佢無啦兜咗去聖文德嗰邊，依家又要兜翻落去黃大仙。係啊。翻嚟先打電話。我拖上。你都冇喎，交路只係聲咩嘅？好彩我識好多巴士聲，講佢哋都信啊！一定。等陣我未自我介紹啊！我就係、我就係、咕咕，又要兜翻上去喎。佢係兜落去陰公豬。你叫我點？有咩爹？海鮮。差唔多。事態緊急，越嚟越嚴重，喺呢一度兜上去，你話幾勁？我哋頭先唔可以行翻呢條咩路嚟㗎？好恐怖啊！睇下前面仲有個人啊！兜多兩個字。之後一陣，其實我講咁耐，你哋聽唔聽到嘅？之後一陣間又要兜翻過去。唔好再兜，再兜我掉爆呢部嘢。UF 都冇一下話。跟住啊，險啊！呢個唔會係新手啩？新人都唔會整一下話。我要投訴啊！274。做咩啊？投訴啊！投咩數啫？錄段片上去。鋪上 YouTube。邊個話鋪上 YouTube 啊？你有冇 YouTube 啊？嗰個賬戶啊？有啊。鋪上10幾個人訂，唔係10幾個人支持。嗰次都開唔到啊，陰公。爆胎到唔笑啊！嗰次都開唔到。嘈咩啫？影響晒啲聲音啊！嗱，今次終於兜翻正路啦。啱啱有個傻佬喺度整，再整個傻佬。OK 喎。拔咯。拔咯。杜杜夫。呢度講咩 Millennium 啊？支持
前有個沙漠，又係行錯咗行呢度。嚇！嗰陣時呢度壞車嘛，佢行呢度，佢竟然識到喎，兜翻過去喎，好似頭先咁啊，兜翻落去喎。啱啱得一個位可以兜嘅嘛，可以兜翻上去慈樂村嗰邊噶嘛。咁有人要喺嗰度落車啊嘛。咁落完車咪可以再轉翻上去中心嗰邊咯。你算唔同你拗。笨僆啊你都。我揸機揸到手軟，個手好震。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。佢啊。手機鈴聲啊！陳偉哲嘅手機鈴聲。我哋而家要追住佢嘅源頭啊！好啦，我車。跟住張公寶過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鋪上去俾 Miss Lam 睇。黐線嘅你都。啲電嘅你都。有咩的 ？L 咩 L 啊？你狗仔！手都軟啊！話俾警察篤篤聲先，警察篤篤咧。嗱，趁而家同你哋講，睇完呢段片之後嘅人呢，如果又有類似嘅情況發生，請致電627346188。邊個電話號碼？警察嘅某一個電話。627346188唔係我手提號碼嚟嘅咩？有啲爆啫。我唔錄，我要繼續錄，因為好多人都想睇。之後仲要睇，都要嘅。嗱，佢話唔睇㗎，認住呢個犯人啊！認住呢個犯，認住呢個犯，認住呢個犯，認住呢個犯啊！認住呢個犯啊！